大家好，又係我你哋嘅知師傅啦。今日繼續教大家呢一啲好有趣、人人都可以學嘅法術。咁咧，如果你有留意我哋呢幾期嘅三羅神功視頻咧，其實我教緊嘅咧就係一啲我哋叫做使用自己本命元神嘅法術啊。咁咧，人人都可以學嘅，只要你有睇呢個視頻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係你要明白你嘅法源，即係你嗰啲法力啊嚟自邊度？就係嚟自你自己條命，本命元神啊。喺個元神度嚟嘅法力咧，我只可以話你用就用落自己都好啦，你唔好周圍幫人用啊。點解啊？因為越用落去其他人度，嗰啲人係唔會俾翻任何嘢你嘅。咁你咧就變咗自己咧嗰條命中可以有嗰啲好嘢咧，就俾咗人啦啊！咁如果嗰個係你個仔、你個女、你個老婆咁樣冇問題啊，但係你俾個外人做乜嘢咧？你你咁樣係唔啱嘅，所以咧呢啲法術，我只係話開頭學咧嘅人最好淨係為自己，冇乜必要都唔好幫親人啊嗰啲都唔好幫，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就發覺會有啲問題嘅。但係幫自己冇嘢嘅喎，OK，自己 OK。好，咁今日我哋講嘅咧就係需要一塊布，呢塊布可以咩顏色都得嘅嚇，一塊布咁入邊咧，我哋有一對聖杯，OK，啲聖杯有好多種唔同嘅design 啦嚇，設計啦，我哋揀咧就係乜鬼都冇嗰隻，OK，咁啊買個唔好太細嘅，因為好難擲嘅細嗰啲啊，咁上下咩質地都 OK 嘅，木有得銅有得冇所謂，OK，呢一種聖杯，咁我哋咧今日講嘅就係話你點知自己作咗個法靚唔靚啊？啊，譬如話我做咗個護身咒咁樣，我點知靚唔靚啊？我點知有冇力量啊？係嘛？呢一個咧就好似嗰啲你煮飯啊，我點知熟未啊？咁你有碌嘢篤落去睇下啊，OK 幾多度熟咗啦？或者你泵啲氣落條胎度，跟住你話泵完之後有個嘢睇，哦 OK 幾多個 PSI 咁，即係點啦？夠氣啦係嘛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法術常用嘅一個工具。佢我嚟做嘅嘢咧就係睇下到咗未啦，通咗靈未啦，啊到咗未啦，OK 啲法力嚟咗未啊？呢個就係嗰個工具，OK。但係咁你齋買咗呢嚿嘢咧係唔掂噶，因為呢嚿嘢本身就係一個凡物，你個本命元神同佢咧係冇連接噶嘛，暫時 OK。咁我哋點樣搞啊？一拎翻嚟，第一你有塊布 OK，呢塊布咧唔可以係透光嘅 OK，唔可以透光嘅，即係你咁樣望咧 OK 睇唔到對面嘅 OK，沙嗰啲就唔係咁好啦嚇，通嗰啲 lace 嗰啲唔係好啊，呢啲實色嘅 OK。咁咧你將呢一個杯包起佢，一買翻嚟嘅時候 OK，你記得呢個杯唔好二手啊，保利達啊，千祈唔好買二手 OK，包起佢好平嘅啫，淘寶都得買。跟住包起佢之後咧，而家呢個杯入邊咧就處於呢一個嘢嘅入邊咧，我哋叫做呢個陰間啊，即係佢喺一個黑嘅地方。咁當呢個杯呢個物件喺一個黑嘅地方咧，周圍係黑，佢就叫做白啦，即係話佢咧嘅神力就會向外發嘅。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就係話，即係好似你又可以咁諗。呢個物件入邊有啲污糟嘢，OK，有啲唔好嘅嘢，你擺佢落缸水入邊，嗰啲唔好嘢就會喺啲水度散出嚟嘅。而家佢喺入邊咧，你就要令到佢散咗嗰啲唔應該有嘅嘢啦。人哋邊個人掂過佢，或者整呢個嘢嗰個人，或者速遞嗰個人，所有同佢有接觸嘅嗰啲人咧嘅氣啊，都要出嚟。咁當佢乾淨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擺你嗰個元神嘅法力落去，咁咧呢個嘢就會保證入邊嘅氣咧係好純好靜，即係話佢冇任何人哋其他人嘅氣，淨係得你嘅氣。咁樣樣咧，呢樣嘢咧就唔會話所謂有邪啦，即係就唔會話有啲俾人影響咗啦，係咪？OK，咁點樣樣咧？包住之後，呢個嘢由今日開始，淨係得你可以掂噶啦。OK，淨係得你可以掂嘅。每日我哋而家咧做一個最少3日啊，你可以做7日
嘅呢個做法啦，就係幫佢除邪。咁每一日咧，你拎住呢個嘢，OK，拎住呢個嘢，咁跟住咧呢個劍指喺呢一度，然之後咧你就諗住你自己個元神。咁我哋之前有一個先天咒啊嘛，天一正法令，急急如律令，一揼你嘅左腳係嘛，跟住咧去做一個動作，就係咁樣拎出嚟，拎入嚟，然之後對住佢吹，然之後你就念咒啦。呢個咒語咧係用你嘅元神嘅咒嘅法力 ，OK？本命元神速來助我，除邪斬殺，永遠無蹤，急急如律令，揼右腳3下，1、2、3，然之後吹，跟住咁樣兜圈3個圈，然之後，OK？每日做一次，做3日最少，多得7日。咁呢嚿嘢咧就開始入邊咧就會將嗰啲唔好嘅氣咧清咗出嚟啦。OK，跟住好啦，搞掂啦，7日啦。記得喺一個冇人睇到你、冇人喺你隔離嘅情況打開。OK，呢嚿嘢而家望住你咧，佢就認你做主人啊嘛，佢乜都冇噶啦。OK，佢得佢自己一個空殼。咁你咧喺呢一度咧就可以同你嘅元神達成呢個協議拎住佢咁樣，跟住咧念嗰個元神嘅本命咒啦，天下直法令，急急如律令，揼左腳，然之後空中畫一個先天符。呢個先天符咧就係你之前我講嗰個先天通靈符啦，咁就係一個你自己同個元神協議咗嘅一個簽名，一個符號。OK，咁樣做完之後咧就揼左腳。OK，從今以後咧呢一個就係你同你個元神咧溝通嘅工具啦。咁我哋譬如話做完一個護身法，咁啊會擲一個杯咧，你可以問啦。OK，咁譬如話做完啦，跟住擲杯咁樣，咁擲杯咧佢有3種唔同嘅顯示噶嘛。一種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咪咁樣？咁平面向下我哋叫陰杯，調翻轉平面向上我哋叫陽杯，一正一反叫做聖杯啊。咩意思咧？OK，好簡單，你可以咁睇。如果你個元神咧喺度要 download 啲嘢落嚟去呢度嘅，OK，佢俾啲法力俾你嘛。呢個就係問嗰啲嘢到咗未啊？OK，聖咧就係話到緊啦，而家嚟緊啦，即係嗰個傳送中啦，係咪？咁啊 OK 啦，即係 good 啦，搞掂啦。咁如果係陰咧，即係咁樣咧咁即係話冇嘢到喎，冇嚟到喎陽杯咧就係話嚟咗啦，嚟完啦，你已經收到啦一個咧就係進行中聖杯，陽杯咧就係收完，你已經有咗，即係都得咁解。咁你做完個護身法一擲聖杯，咁即係話個法力衝緊入嚟啦，係咪？差電啦咁即係 OK 咯。陽杯都 OK 因為已經收咗啦，即係話搞掂咗啦。係陰杯唔得啫嘛，陰杯唔得咁點啊？陰杯唔得吹法咯吹法，因為嗱你可以揀再做多次，一係咧我哋就結呢個手訣呢個手訣咧就係即係等於搖鈴咁解，跟住就再念你個天下正法令，急急如律令，就揼咗腳，跟住搖完之後咧就再睇下得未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吹法，即係叫元神快啲做啦，快啲做啦咁解咁呢一個聖杯咧，我哋越用咧，佢就即係越好嘅，因為你自己對嗰個聖杯嘅解釋咧，越嚟越清晰明確。有啲嘢係問唔到嘅，或者唔應該問嘅，譬如話我個心上人幾時會嚟啊？我命中注定嘅真命天子呢啲冇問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杯咧淨係負責做一樣嘢，就係同你個元神溝通，睇下佢嘅意思，佢嘅嘢嚟咗未？佢對呢樣嘢嘅意思點樣你就係同佢溝通問呢樣嘢啫。咁所以咧呢樣嘢咧，有啲人就即係當咗係一個命運預測工具
啊，我聽日會唔會中六合彩啊？買呢隻馬好唔好啊？咁樣鬼知咩？你個元神真係元神唔管呢啲嘢噶嘛。所以呢個愛嚟做咩咧？啊，呢個係一個專業工具，就係話你做完一個法之後，你睇下嗰個元神咧，俾咗啲嘢你未？佢 OK 咗未？佢明唔明白啊？咁樣樣就係做呢樣嘢嘅。OK，所以你呢個你係同元神溝通咧，就淨係會話啊得未？OK 啦，佢話 OK 啦，咁咪得咯。我哋廣東話話啊，你個法術靈唔靈㗎？靈唔靈㗎？點知靈唔靈啊？咩叫做靈啊？靈就係話，當我做完一啲嘢，嗰邊就有應啊嘛，有靈有應啊嘛，係咪？所以話嗰個元神聽唔聽到你噏乜啊？佢有冇應機啊？呢個就係靈啦。我哋用呢一個咧，就係去知道自己所做嘅嘢上面收到未，應咗未？佢有應就叫做有靈有應啦。啊，所以你作咗嗰個法唔等於話啊，佢要成功咗。掂咗你心想事成咗先叫做靈，就唔啱嘅。譬如話你寫咗道符啦，啊道符咧幫你考試喎，咁你最尾翻嚟考唔掂喎，唔合格喎，係咪嗰個神冇靈咧？唔係嘅喎，個神幫咗你啊，但係問題係幫完你，你都唔掂咁冇計啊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咪你嘅問題咧？或者係有其他嘅問題咧？喂，個神幫你唔等於一定要掂噶嘛，最尾。係咪？有陣時幫咗你都可以唔掂嘅，人幫人都可以唔掂啊！啊，你有冇試過啊？你屋企有個兄弟姊妹，咁你都打機啦，係咪啊？哇，打唔掂啊！你幫我打咁樣，咁佢都幫你打啦，打咗啦，跟住輸咗喎，咁唔點啊？你都冇幫我打嘅，唔係啊，我打完咯，我輸咗都冇計㗎，係嘛？你用你個元神作法，呢一個咧就係話俾你聽，佢喐咗未？佢有冇幫你？哦，有幫啊，OK，咁我去安心考試啦，係嘛？咁如果考完試翻嚟，喂真係唔掂喎，元神應承咗你，幫咗你，出咗手啦已經，咁都唔掂都冇計啦，係咪？咁你努力啲讀書啦，咁下一轉就會好，係咪？所以話咧，好多人對呢個神力扶持，對呢個法術嘅威力話佢靈或者唔靈咁樣樣，呢一個概念咧，好多人都係好模糊嘅，覺得一定要咧嗰樣嘢發生到如你所願先叫做靈咗，其實就唔一定嘅喎。OK，嗱，你同你個朋友大家都學神功啊，或者學法術啊咁樣樣，係嘛？你一齊去比賽，大家都作咗個法，大家個法都可以係靈㗎，不過點解你會輸咧？係嘛？點解佢會贏咧？唔等於作咗法靈咗就一定贏噶嘛？靈咗係嗰個神有出手幫你咁解，贏唔贏咧都要靠好多因素啊！你又可以唔夠佢犀利啦，實力冇咁勁啦，或者係咁啱得咁巧人哋佔咗先機啦，咁好多因素噶嘛。OK，但係咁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個神應咗你就已經係靈咗啦。呢一個咧聖杯咧就係我嚟預測。即係唔係預測啊？係我嚟問呢樣嘢，就係問下上面收到未？OK 未？就係咁樣樣咁簡單啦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元神法門裏邊其中一個好緊要嘅聖杯法門。OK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